呢度唔系 fan 级，唔系战场，只系我哋都中意睇 TVB 啫。好讨厌 TVB， 冇问题噶。呢度唔适合你咯，唔好浪费时间啦。温馨提示：留言注意事项，严禁爆粗、人身攻击、政治上身、搵交嗌嘅咧，麻烦请移玉步去第二个平台啊。若果你对呢个平台有好多疑问咧，另外网站啊，为你精选咗几集节目，可能帮到你噶。繁花上个礼拜咧就大结局啦，结局周之前嘅一个礼拜咧，港媒突然之间吹起一片繁花热啊，齐齐列出繁花各项嘅死罪啦，甚至咧同一篇文咧系不停咁样循环再用嘅，似乎咧系要置繁花于死地。奇怪嘅系咧，繁花当时啊仲有一个礼拜就播完噶啦，啊点解临尾先至重锤出击咧吓？最近九点半呢个时段咧，突然之间变成咗兵家之争嘅地方啊！繁花真系好似记者所讲，黄金档里面最低收视。飞天爷爷一直都好老实话俾大家知噶啦，我系唔认同 TVB 今次啊冇广东话配音嘅决定嘅，咩上海话快到啊连国语都追唔上，所以广东话系冇办法配到嘅。喂，明明咧就有个国语版摆喺面前噶啦，原音够传神，咁但系广东话都配咗几十年噶啦，依家先至离弃广东话配音。嗱，撇除咧为针对而针对啊，即系例如嗰啲啊配乐用管弦乐啊，系都系错。嗰类咁嘅嘢咧，咁啊有啲地方咧我系认同嘅，咁啊有啲咧系值得探讨下嘅。有指话繁花咧喺内地平台早已经播出多时噶啦，喂要睇嘅话一早睇咗噶啦 ，TVB 迟迟先至安排播出咧，实在不智啊！内地平台比翡翠台早上架咧，就已经系近年嘅常态嚟嘅。合拍剧系未来大趋势。冇几耐之前 ，TVB 公布啊，2024年下半年嘅重点剧咧，喂都系合拍剧为主嘅。内地平台比翡翠台抢先曝光啊，将会成为主流啦。时间会唔会系一个关键呢？问题系内地平台比翡翠台早几多啦？繁花系咪比其他剧集迟好多呢？繁花上年12月27号喺内地平台度上架，今年6月3号咧喺翡翠台先至播嘅，足足系迟咗5个月左右啦。旁观者2023年嘅9月6号喺内地平台同埋 TVB Anywhere 度上架嘅，翡翠台咧系2024年嘅1月1号先至上架嘅，大约就迟咗4个月啦。喂，都唔简单噶。命转皇后2023年11月7号内地上架，翡翠台咧2024年嘅3月25号迟咗5个月啦，情况同繁花一样。咁但系咧未算系最迟嘅《天龙八部》啊，上年6月14号喺翡翠台度播出啦。咁但系其实咧，早喺2021年嘅8月14号咧，就已经喺内地上架噶啦，足足迟咗咧2年啊！内地平台已经上架，会唔会影响咗日后翡翠台嘅收视呢？系一定会嘅。咁但系唔系绝对，因为咧仲有啲人咧系冇浏览内地平台睇节目噶嘛。例如好似飞天爷爷咁啦。嗱，正如啦，隔离台嘅黄金时段嘅剧集咧，主打咧系爸爸收费台啊，上咗架都有段时间嘅旧韩剧啊、旧日剧噶啦。点解唔系要睇嘅早就睇咗咧？嗱，再讲啦，要睇韩剧啊、日剧啊，免费嘅途径啊多的是啦，咁你仲播？所以内地一早播完啊，要睇嘅早就睇咗，系咪今次嘅死因呢？有待商榷啊！此消彼长，环境咧唔同咗噶啦，咁啊有得有失啦。最重要系埋单计数咧，赚嘅定系蚀嘅咧？据闻《繁花》系史上咧最贵嘅外购剧啊，真系要问问曾志伟啦，赚咗定系蚀咗啦？
虽然飞天爷爷同大家讲啊，等到奥运期间咧先至开始睇繁花，其实咧就应该系咧继续睇啊，因为今年嘅二月咧，我睇咗第一集啦，仲有第二集嘅开头啦吓，咁啊大约都知道繁花嘅风格嘅。王家卫向来咧都系甲之红掌，乙之砒霜嘅大导演啊，佢嘅作品一向反映到两极嘅啦，系攞奖格唔系人人顶得住嘅，更加系需要坐定定观看嘅作品嚟噶。我哋之前都分享过啦，摆喺电视以直播形式播放嘅电视剧啊，需要坐定定睇嘅话咧，历史话俾我哋知咧，必定系冇好下场嘅。直播睇电视同埋睇串流睇咧，系两种生活嘅模式啊。收睇串流一般咧都系有目的嘅，嗰段时间咧就系俾自己乖乖地坐低去睇嘅，等同入去戏院睇电影一样啦。喂，你唔会咧喺戏院嗰度出出入入啦，睇到中途啊走去买汽水咧，哇急尿嘅话咧，都尽量忍到散场先啦，系咪？加上繁花咧，今次系冇广东话添啊，唔系人人识听国语啦、上海话啦。我相信咧，睇上海话嘅观众咧，大家都会乖乖地坐定定睇啦啩，因为要睇字幕啊。嗱，识上海话嘅另计啊。咁所以咧，一套要坐定定细心睇嘅繁花，再加上冇广东话嘅话咧，喂，稍微行开一下咧就出事噶啦。直播啊嘛，好少人咧会嗱嗱临攞翻个遥控出嚟咧，睇翻之前发生咩事先。久而久之咧，甩得多嘅话咧，就会放弃噶啦。有讲话繁花咧要用脑嘅，对 TVB 啲师奶观众咧，哇，当然系吃不消啦。甚至有人话咧 ，TVB 观众咧系冇脑嘅，难少少嘅剧集咧都睇唔明嘅。OK， 上网睇下先啊，上网 search 下，咦，隔离台有一套咧以六个数字命名嘅剧集啊，当时佢哋嘅支持者咧都俾负评啊，系讲话太复杂啦，太难明啦，睇唔明啦，又不是师奶观众，点解会睇唔明呢？甚至有推崇呢一套剧嘅剧评人形容啊，一套观赏门槛相当高嘅剧集，观众理解能力唔可以太差。呢套剧本身就唔打算面向大众，哇！竟然拍咗一套咧唔打算面向大众嘅剧，会唔会太聪明咧？嗱，连支持者都话咧，隔离台嘅剧集咧唔打算面向大众啊，支持者享受唔打算面向大众高質素嘅製作就夠啦，何必又在意收視低呢？吓，咁至於收視咧，李澤楷都公開講收視啦，唔好再講咧，依家冇人講收視，講點擊啦。啊，有個導演咧，咪拍咗套劇係講依樣嘢嘅，所以俾人拖手。嗱，講笑咋？嗱，講點擊，點擊喺邊度咧？下次再有人咁樣留言啊，大家不妨禮貌啲啦，問佢喺邊度睇到點擊啊。如果佢轉移話題咧，喂，記得唔好仲計，繼續問啦。唔同嘅網媒都指繁花係近年 TVB 黃金時段最低嘅收視啊，咁但係飛天爺爺發現咧，佢哋提供嘅數據係唔統一嘅，相信咧係嚟自微博啦，或者係討論區。嗱，我哋以官方發布最高直播收視嚟睇啊，繁花第一個禮拜咧係19点，之後咧最低我哋見過咧14.6点嘅，今年播出嘅命轉皇后啊，直播最高收視咧最高話係16.5，最低咧系14.3啊，系比繁花14.6咧低咗0.3嘅。咁但系以平均收视计嘅话咧，有网媒就指繁花咧只系有10.9点啊，比起双生陌生人咧平均收视13.37点咧仲要低添。嗱，我就唔清楚記者嘅數據喺邊度嚟啦，咁但係都唔重要啊，因為飛天爺爺咧唔係為繁花平反啊，反正繁花收視未如理想咧係事實嚟嘅，唔使否認嘅。我亦都期望咧借繁花可以令到 TVB 重新檢視下啲政策啊，每每擁抱瑕疵咧，我會擔心 TVB 成為下一間咧唔打算面向大眾嘅電視台啊。喂，我普羅大眾嚟嘅咋。我其實咧都幾擔心森林女王啊。
喂，網媒用新聞女王咧嚟同繁花比，哇！你用世界冠軍同所有運動員比嘅話咧，所有運動員都係輸家啦，仲衰過東張西望。東張西望係長期收視冠軍啊，當然衰過佢啦。全香港所有電視台嘅節目收視都衰過東張西望噶啦，即係演唱會嘅意外啊，香港都好難咧有一單係嚴重過跌電視一樣咯。繁花比收視咧，嗱鬥高咧就輸俾新聞女王啦，港媒就用倒數第一去形容啦。其實咧倒數鬥低嘅話咧，莫講話 TVB 同 TVB 比啦，集合全港三間商營電視台啊，繁花都輸足成條街噶啦。繁花播出期間同時段隔離台十集短劇大結局嘅收視咧，可能即係破咗香港開埠以嚟咧最低嘅港劇收視啊，只係有两点，同第一个礼拜五比咧下跌咗0.7点啊，即系跌咗35% 添啊。所以记者所讲嘅倒数第一呢一个无人之境，唉，真系有排都未到繁花。喂喂喂喂，又讲 TVB， 有冇其他嘢讲噶？有，嚟我另一个 channel 啊，是这样的飞天爷爷，连结就喺今集节目结尾嘅画面左下角就见到噶啦，记得订阅、哦。Hello， 假如你中意飞天爷爷嘅节目，欢迎订阅我嘅 YouTube channel 啊。但假如你憎死飞天爷爷同埋佢的话咧，就无谓浪费大家时间啦。订阅之后记得揿埋个钟仔，下次有节目更新咧就会通知你噶啦。睇完不妨俾个 like 支持一下。又假如你可以分享俾朋友的话咧，就系、是、对飞天爷爷最大嘅支持啦。唔好做标题党，留言记得留言注意事项，违规者可能被拉黑同埋删除留言。万一俾飞天爷爷错手杀错良民咧，唔好意思啦，跌入黑洞嘅名单系冇办法救翻出嚟嘅。有兴趣的话，不妨关注埋我嘅社交平台啊！